先休息一陣啦，翻嚟影寫潮流去荃灣睇設計，絲綢之路嘅設計概念最終效果係點？翻嚟時間節目啦，中意去旅行嘅人呢，普遍都有唔少戰利品㗎。荃灣一個設計單位就希望趁住舊屋大翻新，用絲綢之路做概念去展示啲紀念品啊，最終效果係點呢？呢個單位咧係600幾尺，咁而屋主咧係一對夫婦，咁因為本身咧佢哋都好中意去旅行啊，咁所以咧喺每個地方咧都買咗好多一啲收藏品，咁而因為呢個單位佢哋都住咗好多年啦，咁佢哋咧房間方面咧好多，但係咧就做唔到好多一啲展示嘅位置，咁所以佢哋今次咧做一個裝修，佢哋都希望咧可以能夠展示翻佢哋啲收藏品。屋主嘅紀念品咧都比較豐富啦，咁佢係有啲係中式啊，亦都有啲係西式嘅收藏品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呢兩個唔同嘅一啲嘅文化咧，就想去融入喺呢間屋裏邊。咁而我哋同屋主溝通之後咧，就覺得咧就將絲綢之路呢個概念咧，就放喺呢間屋。首先喺玄關嘅位置咧，我哋就用咗一個中式嘅設計咧，去做咗個配搭，亦都好似絲綢之路嘅一個起點嘅位置。我哋今次咧就會同傳統嘅中式嘅設計咧會有少少唔同。咁因為傳統嘅中式嘅設計咧，好多時會運用好多啲酸枝啊，或者一啲紅木帶一啲深色嘅木。但係今次咧，我哋就選用咗一個新中式設計啦，用咗一啲大地嘅顏色咧去做咗個配搭。只係喺一啲門框啦，或者一啲櫃邊嘅位置咧，用咗一啲帶翻深啲嘅顏色嘅木，有一個對比啦，突出中式嗰個效果。由於玄關嘅位置咧，咁比較闊落啊，咁所以我哋喺兩邊嘅牆身咧，都做咗一啲大型嘅衣櫃咧，而去配合翻業主嘅需要。一邊咧，我哋設計咗一個趟門啦，用咗一個花鳥圖啦，一個水墨畫嘅形態。咁而因為我都想保留翻個空間感啦，咁所以喺櫃嘅下邊咧，我就做咗一個懸空嘅設計，咁亦都配合咗一啲嘅滲燈啦，咁等佢有一啲嘅層次感。咁而櫃嘅中間咧，我亦都預留咗一啲位置咧，就俾屋主咧可以擺去一啲嘅收藏品啦。咁而因為佢啲收藏品咧個顏色都比較豐富啦，亦都可以轉動，咁可以增添翻成個設計一啲嘅動感啦，同埋啲色彩。對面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大衣櫃啦。咁而呢個衣櫃咧嘅門咧，我哋都用咗一啲好似布紋嘅材料咧，去做咗個暗門嘅。咁而呢隻布紋咧，亦都咧去呼應翻一啲大地嘅顏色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喺一啲嘅邊位咧，我哋都用咗一啲嘅中式嘅花線咧，去做咗個配搭，咁令到咧成組櫃咧望落係比較一體化。延伸到去大門嘅位置咧，亦都有一幅比較大嘅牆身啦。咁而呢幅牆身咧，我哋都做咗一啲嘅木嘅飾面啦，去配搭翻整體嘅設計。咁而因為客人咧本身咧，佢哋都有一啲嘅大型嘅畫作啊，咁所以我哋都預留翻一啲嘅位置俾佢去展示。嚟到客廳呢一邊咧，我哋就用咗一啲中東啦、阿拉伯嘅設計嘅元素咧，象徵翻咧絲綢之路嘅中段。而屋主咧都分享一啲佢哋去中東啊、阿拉伯時候嘅照片啦，建築物嘅一啲嘅特色咧，就有一啲尖頂。咁所以我哋就將呢啲形態咧，就融入喺屋企裏邊。咁而因為本身咧呢間屋嘅景觀咧，佢亦都唔係話太過開揚啊，用一啲窗簾布成日拉埋嘅話咧，咁啊感覺好累贅。所以咧我就建議翻業主咧，咁就用咗一個趟門嘅設計啦，用咗磨砂玻璃咧，又可以透光，亦都可以保留翻私隱。因為本身呢個門咧都有啲闊度同高度啊、形態啊同埋尺寸方面咧，咁我哋亦都咧用咗好多次嘅一個調整啦，都要比較上花啲心思。單位本身咧係一個3房嘅設計啦，咁而我哋拆咗一個房間嘅牆身之後咧，咁而喺客飯廳中間咧，亦都呈現咗一個橫梁。咁我哋亦都配合翻趟門嗰邊嘅設計啦，做咗一個尖頂嘅造型，運用咗一隻藝術漆啦。咁因為佢可以做到咧粗糙啊，帶翻嗰個象真度啦，感覺好似一啲建築物嘅外牆啦。喺其中一邊咧，我就偷咗啲位咧，去再做咗一啲嘅展示嘅位置，咁可以咧等佢將佢嘅收藏嘅物品咧可以展示出嚟。梳化後邊嘅位置咧，我哋都幫佢訂製咗一幅水墨畫牆布。顏色方面咧，傳統嘅水墨畫咧就會係用黑白灰啦，咁但係我哋就用咗一個藍色啦去取代，而呼應翻露台嘅趟門。咁而呢個牆布咧亦都貫通玄關嘅位置，望落去咧就更加一體化。
嚟到飯廳啦，拱形門嘅設計啦，咁再加兩旁咧有啲柱位咧，咁呢啲都係一啲古羅馬嘅一啲建築物嘅特色，都好似絲綢之路嘅終點。為咗加強翻分區嘅感覺啦，咁所以我哋喺電視機嘅牆身咧都用咗一隻淺灰色去做咗個配搭。不過牆身咧我都繼續用翻啲藝術漆啦，去保留翻咧嗰個粗糙嘅感覺。側邊嘅位置咧，我亦都做咗一個展示櫃啦。咁而屋主咧亦都擺咗好多一啲關於絲綢之路嘅一啲嘅收藏品，配合翻成間屋嘅整體設計主題。因為屋主咧都想將展示品咧主要咧就放喺大廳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入到嚟主人房呢度咧就係睡眠區啦，同埋工作區設計方面咧同出邊有少少唔同。咁我哋就用咗一個現代簡約嘅風格。呢一間主人房咧係由2間房打通而成嘅，用咗個升高地台咧去做咗一個分區啦，咁而亦都咧可以有大量嘅儲物空間。顏色方面咧，我哋除咗用咗一個大地色啦，都增加咗嗰個藍色嘅比例。咁因為藍色咧亦都正係屋主咧中意嘅顏色啦，亦都可以呼應翻客廳嘅特色牆。我哋亦都咧想加強翻嗰個設計感啦，床頭板咧我哋就做咗2層啦，一種咧我哋就用咗一個仿被啦，咁而另外一種咧我哋就用咗一種布紋嘅牆紙，望落去咧個視覺效果咧就可以更加豐富。中間我哋亦都加插咗一啲嘅燈光嘅效果啦，咁啊令到佢哋個層次感可以提升。書台呢邊咧，我哋亦都保留翻一啲嘅中式嘅元素啦。咁一邊層架嘅位置咧，我哋就用咗一啲嘅中式嘅線條啦。而另外一邊嘅開放式嘅層架咧，咁我哋亦都用咗一啲玻璃咧去做咗一個設計啦，都係一啲嘅水墨畫嘅造型。圖案咧亦都呼應翻梳化後邊嘅牆布嘅設計。睡床同書台嘅中間啦，咁我亦都建議翻屋主咧就做一個捲簾啦。有人喺書台做嘢嘅時候咧，亦都唔會打擾到另一邊人休息。唔需要用嘅時候咧，咁我哋亦都可以收埋啦，保持翻個空間感。